心啦！我今日咧可以吸收好多維他命 D 啊，因為咧其實我自己好耐咧冇出席一啲咁大型嘅展覽啦，又或者甚至乎咧去公園坐下草地呢個動作都好多年冇做過啦，所以咧有啲興奮嘅。你問我而家，我已經盡量壓制住我個興奮嘅心情咧，因為咧呢啲展覽咧，阿馬先生嘅設計咧，巡遊咗世界好多個地方噶啦。而我自己本身咧又幾中意水滴嘅，即係咧水滴我覺得好靚啊，好多裝飾物啊，譬如連溫度計咧個水滴我自己都收藏咗喺屋企，所以呢個展覽咧就吸引到我嚟，同埋咧佢有一個含義嘅不倒翁啊。一來咧不倒翁其實好好玩，係咪一個好大嘅運動量？對細路仔又可以放電啦。對我嚟講咧，亦都係做咗個運動啦。加埋咧，其實咧都有少少寓意嘅。不倒翁啊嘛，都係我而家我嘅生活啊，或者我做嘢嘅時候一個理念嚟嘅。點樣咧都拱唔冧㗎，係咪？仲要好大力先拱得喐啊！啱晒我公司個名啦，我本人而家生活緊個狀態啦咁樣。咁同埋水滴啊，其實水滴咧都會諗起水啦。地球資源咧，其實要珍惜咯，真係唔係必然㗎。如果有啲地方突然間環境受到污染，我哋嘅水又會越嚟越少啦，又或者裏邊嘅生物又會越嚟越少啦，甚至乎其實不嬲有啲國家都係長期旱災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呢個展覽好有意義，可以提醒我哋水，我哋真係要思源咯，個源係好緊要，要好好保護佢，亦都要好感恩咯。所以快啲嚟呢個活動咧！呢個活動咧去到母親節嗰日咧，又會有更大型嘅。咁去到6月嘅個展覽，咁啊可以一家大細親子活動啦。咁我都可能會再嚟㗎，同啲朋友提到飲水思源啦，個源啦，其實我自己都好大感觸嘅。我冇呢個源頭咧，大家就唔會識到我啦。又或者我冇可能行到今天，大家可以見到我而家真係長大成人啊，有自己嘅事業努力緊啊。又或者係可以開個平台同大家做直播嘅。多謝嘅人咧真係好多㗎。要多謝嘅，我即刻唔知點解諗起我以前母公司一啲幕後嘅前輩啦。咁你話如果近排我最想多謝邊個咧？咁但係如果你話我今日諗起嘅咧，因為可能有接觸嘅，可能係我諗起 Sammy 啦，又或者安仔啦、郭俊安啦。咁我都好多謝佢啦，佢又好鼓勵我，陪伴我又度過咗難關啦，生活上，所以好感恩嘅。